好啦，Norman 啊，點樣整呢個 Jumping Gemini？咁整啊，我講一次啊。拎隻 Queen of Hearts 喺下邊，之後隻紅心七擺喺上面，再將隻Spade 嘅 Seven 咧擺喺呢度，之後最尾嗰隻 Queen 咧就擺喺上邊。咁反翻轉啦，反轉咁啦，咁你就數落張台嗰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數咗，咁就咁樣拎翻埋，擺翻一沓。OK 啊，擺翻一沓之後咧，就再數多一次四隻俾人睇，但係咧就要咁數嘅。首先攞第一隻嘅啫，就擺喺底。咁之後嚟咗第二下咧，你要 double lift 拎兩隻上嚟，拎兩隻擺喺手度或者擺喺台都得，拎兩隻冇俾人睇到啦。總之，咁啊數，因為呢個二，頭先數一啊嘛，呢個二、三、四咁樣。好啦，數咗之後呢個之後咧，咁你呢排咧就變咗咁樣噶啦。咁樣嘅次序嘅 ，OK 啦，好啦，咁變咗咁樣反翻轉嘅時候咧，嗰兩隻 Queen 咧一定喺上面嘅。咁咧，因為你要講俾人聽嗰隻紅心嗰隻 Queen 喺邊度啊嘛，咁你就 double lift 拎兩隻，就話俾人聽，其實喺面嗰度嘅，咁擺翻喺度，咁咧就拎起第一隻，即係呢隻啦，咁擺翻喺底嘅時候咧，就攝起佢嘅要留個罅喺度嘅。咁咧，再俾人睇多一次呢隻，好啦，睇完啦，冚翻埋嘅時候咧，呢隻擺喺底咧就唔好話真係擺喺個最底，擺喺張卡嘅面頭，即係攝喺度嘅，咁先至夾翻埋。好啦，夾翻埋咧，即係你又會做triple lift 啦，攞翻嗰隻 Queen 出嚟，即係話硬係佢飛咗上面咁啦，咁咧就再擺一隻落去 double lift， 一路咁俾人睇。再擺，跟住再俾人睇埋，睇完啦，咁反翻轉，咁呢隻咧，呢隻 Queen 咧就擺喺底嗰度嘅，咁擺完底咧，咁呢兩隻咧就可以就咁樣擺翻上面得噶啦。咁擺翻上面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問你同啲人講，你係咪你信唔信全部都係咧？咁啊，梗係唔係啦，咁就變咗呢隻，就呢個 triple lift 嘅要三隻，咁 triple lift 俾人睇咗另外一隻 Queen， 擺翻低。又係咁樣數一隻落去 ，double lift 攞埋呢隻，咁再數，即係呢兩隻就要分開擺嘅，分開擺，再俾人睇呢隻，冚翻上面嘅時候就咁樣跌，扮係跌咗，即係最底嗰隻都係啦，扮係都係呢隻嘅，咁人睇以為佢全部都係，咁擺喺最底呢度，要好快嘅呢個，咁咧就順翻次序嘅。咁咧，記住隻黑色咧一定喺呢度，紅色嗰隻七咧就一定喺最 top 呢個位嘅。咁咧，你而家又好假咁數第一隻出嚟，哇！呢隻咁數晒嗰三隻都俾人睇晒呢隻咧。咁咧你就話，而家全部變晒呢個，咁我而家俾你睇下中間嗰啲牌啦。咁中間嘅時候咧，你好似我講啦，抹開中間呢個嘅時候啦，即係抹開最頂嗰度啦。就中間呢度仲有兩張牌喺度噶嘛，你就推兩張牌出嚟，就即係 make as one 啦。咁咧就拎出嚟俾人睇，俾人睇到隻七嘅呢隻七。咁反翻轉，一樣係兩隻嚟噶嘛，一樣兩隻 ，OK。咁咧就擺第一隻擺喺度，咁咧就揭起上面嗰隻，推下面嗰兩隻落嚟，企喺上面，推下面嗰兩隻，推出嚟又係扮一隻咁樣。等我揭俾人睇，咁咧又係七嚟嘅，呢隻就要紅心啦。咁反翻轉，擺低，咁呢個就 suppose 咧，呢兩隻擺低嗰隻兩隻咧，都係七嚟噶啦。咁咧你就再反最底嗰隻俾人睇，原來都係七嚟嘅喎。咁你呢隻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因為扮晒四隻都隨時可以變到同一款咯，就係咁樣啦。